Hello，我係一燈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就會分享呢個叫做 Insta360 One X 嘅防水殼啦。哈哈，咁呢就因為呢個禮拜日呢，我哋就參與咗呢個深圳嘅官方活動，咁就喺南山呢個阿里巴巴中心啊，叫做唔係應該叫阿里中心嘅啫，都係阿里巴巴集團。咁上咗一個活動啦，咁學習咗一啲嘅新嘅技巧啦，同埋第一時間先到為快就睇咗呢個咁嘅防水殼啦，3米嘅長棍啦，咁都有嘅。咁好多朋友咧都已經買咗3米長棍啊，同埋防水殼嘅。咁其實唔夠買嘅，啲貨好少嘅啫。好多朋友就即時就已經係急不及待嘅咧，咁已經係拆咗個防水殼出嚟試用添。咁我當然就唔會即時拆咗佢啦，因為留翻同大家要分享啊嘛。所以咧咁就而家就帶大家就一齊同我一齊去睇下呢個防水殼，同埋試驗下呢個防水殼。OK， 去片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個包裝啦。Insta360 One X 防水殼係一個包裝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咁馬上拆開。唔鬼實，攞開個機先。說明書，中文說明書，英文說明書。好，呢嚿嘢就係咁樣啦。記住呢個只係防水殼嚟嘅啫，佢只可以係防下水，一落雨嘅時候呢，咁套住佢嚟用啊，或者去一啲攀山越嶺嘅時候呢，就為咗唔好容易整花個鏡頭呢，咁就可啱用，啱晒用噶啦。咁呢，因為佢就唔係潛水殼，因為潛水殼就比較大嚿啲嘅，同埋好立體、好圓嗰隻嚟嘅，咁好大嚿嘅，所以呢，就冇咁輕巧啦。咁如果要潛水嘅朋友呢，就記住唔好買錯啊！呢隻唔潛得水嘅。咁就裏邊就有一啲好似貼紙嘅物體啦，有2包嘅，一包有4塊啊，係啦，四條。咁佢哋話我係貼喺個機殼裏邊嘅，咁就防止佢潮濕受潮嘅。咁裏邊就乜都冇噶啦，得返呢個海綿。好，咁我就當然梗係要試下套落個機度先啦。咁套完之後，我就可以去平時嘅爬樹、攀樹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用得上啊呢嚿嘢。好，墊一墊佢先，攞個海綿。呢度就有兩塊呢啲咁嘅物體黐住咗嘅，咁拆咗佢啦。去點開呢？點樣開？呢度有個掣拍佢嘅。咦？又會即刻彈返轉頭喎。咁拍完之後呢，呢度有個箭嘴。咁拍完撥過嚟啦，應該就係啦，就係咁樣。之後，咦？點樣揭開啊？揭開揭呢度就係咁樣嘅。好，等我試多次先。撳住個掣喺下邊拍過嚟，跟住就喺呢度揭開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揭開咗之後就可以放麥機落去啦。平時我呢個就
原裝保護套啦，都好用噶啦，其實已經夠晒輕便。好，就咁放落去，嘢真係好 fit 嘅喎，一啲虛位都冇，冚埋，棘實佢，啪，唔錯唔錯，好 fit 啊！咁就下邊呢度就係高鋪嗰隻咁嘅嗰啲咁嘅支架啦，咁啊擰翻實嗰個高鋪用嗰個咁嘅螺絲頭，跟住就可以攝落去嗰個頭盔頂。咁我一陣間都會嘗試攝落去個頭盔頂度。咁啊呢度開關掣，開着咗啦，睇下先啲顯示燈顯示到喎，兩邊都顯示到。OK， 唔錯唔錯。呢個防水按鈕，好啦，咁稍後我就會將條片再嘗試下加落去我拍攝出嚟嘅情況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就到此為止，咁啊等第二條片駁埋落嚟啦。好，熄咗機先。OK，咁我抄咗我個頭盔出嚟啦。咁啊，睇下點樣安裝佢先。咁我就抄翻以前用開嗰啲咁嘅高鋪嘅配件。係咪呢隻呢？又唔似呢條喎。呢隻似啲啦。呢嚿都似啲。哇！咁樣咪好長咯，嗰支嘢會誇張得滯呢。有辦法，好唔理佢啦，鑲咗落個頭盔度個支架先。有啲困難喎，咁鬼遠，唔夠長喎。繩唔夠長喎，第二條繩呢？咁第二條帶呢？綁落個手臂度好冇咧？之前我就試過打側，裝喺我打側位嗰度嘅，今次又得唔得呢？咁樣，好，一於係裝翻呢個位啊！咁又多得滯喎，照可以碼，有啲鬆喎咁樣，唔得喎，好鬆喎，唔掂喎咁樣，點呢？好，等我再諗下有咩方法先。OK，咁嘗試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就發覺綁喺前邊好似好啲喎。不過其實360相機呢就冇所謂喎，其實最緊要綁穩佢嘅啫喎，因為個角度擺邊度都冇所謂，都一樣可以拍得到。咁樣呢，反咗前邊添，好容易咬斷個感覺咯。有咩方法可以再短啲呢？直接駁落去個頭嗰度，唯有係試下直接駁落個頭度。但係又唔想咁樣都好麻煩，試下啦。好，擰咗出嚟先，直接駁落呢個爪度。好事。直接上落呢個爪度，但個相機呢就有少少傾向前邊，但係咁樣就穩陣好多啦，感覺上。OK， 咁樣都 OK 嘅，即係而家咁嘅角度都 OK 嘅。咁其實佢全景嘅影像都冇所謂嘅，綁喺即係就算我打平打斜，就算再
就算係咁樣都 OK 喎，分分鐘影埋自己個樣喎可以。即係我咁樣戴住頭盔，係啦，咁樣可以影埋自己個樣喎，360度噶嘛佢。但係戴落嚟嗰時個頭可能會耷下耷下。嘿，咁唔緊要啊，可以試下玩先。咁啊，睇下做出嚟嘅效果咧，再加落我條視頻嘅分享度啦。OK，咁今日咧個視頻咧就分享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我下次有機會就拍第二集就俾大家睇下我出去做呢個咁嘅頭盔啊，戴住佢之後咧有啲咩效果咧？咁我就會再做第二條視頻咧，同大家分享㗎啦。OK，咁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視頻咧，就請記得點讚同訂閱同分享咯喎。咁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